呢啲係一啲辛苦嘅行業咯，流汗水嘅行業咯，新一輩嘅佢哋好難接受呢種嘅模式咯。嗱，嗰啲同嗰啲涼茶缸啊、或者香爐啊，都係我揼出嚟啦。嗰陣時啲果欄唔係嚟好多貨嘅啫，100幾廿件咧就好巴閉㗎啦已經。位於關前正街嘅果欄街，曾經有唔少售賣古玩、舊物嘅店鋪同埋地攤，所以被人叫做爛鬼樓。但係原來爛鬼樓巷係一條同果欄街相連嘅街道。有趣嘅係，雖然果欄街叫果欄街，但係喺街上邊就見唔到有果欄，因為果欄大多數都係集中喺旁邊嘅大碼頭街，亦都令好多人稱大碼頭街係果欄街嘅。有好長嘅一段時間，大碼頭街同埋果欄街因為臨近市中心同埋碼頭，成為咗唔少居民同埋旅客購物嘅地方。人流帶動街區，商鋪林立，非常興旺。大碼頭街仍然有一條開設果欄嘅街道。喺過去，澳門嘅水果供應係依賴海外進口嘅，所以水果先至喺內港落貨，運去大碼頭街嘅果欄，再批發去到餐廳、酒店、水果商販。大碼頭街曾經係公澳水果嘅集散地。黃太喺大碼頭街經營果欄多年，見證住呢一條街嘅行業大概有半個世紀嘅發展。我入嚟果欄就71年入嚟果欄，就幫我老公打呢間鋪。我老公咧就14歲就已經喺度幫手。我間公開一間鋪頭咧，佢另外仲有一間鋪頭就要打理撈間，咁啊請個親戚喺度接手幫手打理。後尾我老公咧冇讀書之後咧，14歲咧就開始接手幫手喺度做。至到咧，佢同我結咗婚之後咧，就70年代咧，就我老公婆接手自己做。拱北賓館啊、石景山莊啊、珠海賓館啊，嗰個起酒店嗰個老細咧，介紹佢嚟嗰幾間賓館嚟同我攞生果上去。陸續咧，嗰啲灣仔嗰邊啲朋友咧，個個落嚟同我攞生果，經灣仔去。就佢哋攞嚟送禮俾人，大陸大貨，我門口都好生意㗎。嗰啲大陸客咧，個個排晒隊喺度幫我攞貨嘅，幫我攞完貨拎上我大陸送禮嘅。嗰陣時啲進口貨，佢哋未用過進口貨啊嘛，所以我哋門口好生意嘅。一個8月15，一個過年，一日去幾百生果嘅，去大陸嘅，係好旺啊！而呢臨一埋頭時間咧。我哋4點半鐘要食飯嘅啦，煮飯啲伙計食完咧就啲伙計出嚟碼頭咧搭船翻啲生果咧，叫佢哋出去等船埋咧，就起到啲貨咧。有陣時啊3輪車埋嚟，嗰陣時唔興，初冇貨車㗎，個個都叫3輪車，叫拉車仔。後期先係進展到咧生果越做越多咧，先做揸車入嚟。嗰陣時啲果欄唔係嚟好多貨嘅啫，100幾廿件咧就好巴閉㗎啦已經。我哋咧後期咧翻親咧近時近節咧分鐘1000幾百嘢翻嚟嘅，跟住第2日咧去大陸差唔多去晒㗎。以前我哋果欄咧啲開盤起到啲貨埋嚟咧，一開盤賣嘢就拎嗰個嘢㗎啦，嗰個用即係暗盤賣嘢咁樣。你唔好俾人睇到即係咁啦嚇，就好多暗盤賣嘢㗎嚇。咁係攞嚟計啲乜嘢㗎？唔係計嘢㗎，即係還價，你還幾，我開幾錢，你還幾錢就唔好俾第二個知，咁睇到咁樣。譬如你咁幾錢賣俾你咁樣，即係開盤賣嘢，暗盤賣嘢。果欄你用嗰啲啦。我哋
冇做批發成10年有多啦。天鴿嗰陣時我都仲有，都有啲嘢交㗎，後尾都冇交啦。天鴿之後我都係做零售啊嗰啲咁嘅啫，冇做批發咯。啲後生唔接手點做啊？係咪？現時大碼頭街嘅一啲果欄依然有做水果批發嘅工作。呢一間係大碼頭街歷史最悠久嘅果欄之一，自上個世紀30年代營業到而家，每一日新鮮嘅水果運到嚟果欄，喺第2日再送到去客戶嘅手上。正式嚟講咧，就係我出世之前嘅。我本身就1958年出世嘅。咁相信都有你數日子都可以數到啦，起碼超過50年㗎啦。大概係8年前咧，我由香港翻過嚟繼承嘅。咁之前咧由我啲哥哥咁一路做落嚟嘅。咁我爸爸咧就好不幸咧，就喺壯年咧就30零歲咧就已經過咗世嘅。咁由我媽媽咧就一路傳承到我哥哥啦，再由我哥哥暫時就再傳俾我咯。以前呢度附近一帶咧都係啲集散地嚟嘅，咁除咗賣生果有好多啲地攤式嘅經營嘅，可以係一啲海味或甚至乎海鮮之類咁仲有啲其他嘅集散貨咁樣，係一個類似一個小型嘅集散地咯。咁我爸爸喺嗰陣時當年咧都係擺地攤開始嘅，咁後嚟就可能累積咗少少嘅金錢啦。咁就買咗呢度嘅鋪位咯，就由一路開始就經營到而家啦。我哋就朝頭早咧就會將啲貨就運出去，到今時今日晏晝咧就由陸路咧就運啲貨進口入嚟，我哋就會入翻個倉度咯。咁簡單啲講就係咁咯。以前係海運嘅。咁由進口貨嚟講，就一定係經香港嘅貨船咧嚟到澳門嗰個內港碼頭嗰度嘅。咁時間上面通常都係夜晚㗎啦，因為佢朝頭早開船過到嚟都最少都要4-5個鐘頭㗎啦，以快船計。以前啲慢船更加要10個鐘以上嘅咁樣。咁所以通常都經營到好夜嘅。11-2點係閒閒地嘅，對於我嚟講。我哋以前喺海運過嚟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揼濕晒啲貨嘅，因為佢可能包裝上面冇得做得咁好啦。以前啲舊式，而家就好好多啦。喺陸路運嚟嘅時候咧，佢已經係一板一板同我哋包裝好晒，就防雨嘅，最主要防雨水嘅，變咗佢打風落雨都唔會話揼濕晒啲貨咯。咁為到嚟我哋再拆卸嘅時候都可以做好乾爽嘅。我哋都係周邊嘅，譬如話超市市場嘅攤檔甚至乎酒店裏邊嘅賭場房間嘅房客咁再加上啲餐廳之類咁樣咯。佢哋通常一般咧，如果有啲特別需求咧，就會先電話或者電郵同我哋溝通咯。咁佢哋想攞嘅特別嘅貨，我哋就會可能預先同佢哋訂咁咯。有啲貨源未必話咁頻密會有貨嘅，咁佢就會事先同我哋溝通啦。如果我哋一旦發現咧佢冇同我哋溝通，我哋都會主動會揾翻佢哋。喺大碼頭街旁邊嘅呢一條果欄街，曾經有唔少打鐵、古董家私、藥材同埋裁剪店嘅。呢一間銅鐵店喺果欄街經歷咗3代人。我哋咧就喺1939年就開業㗎啦。咁由我阿爺梁坤先生創立嘅。咁當時就我哋主要係做啲家庭式嘅廚具同埋有啲銅嘅製品咯。咁主要都係做啲大嘅鑊鐵鑊嗰啲嘅製品。當時就未有不鏽鋼嘅。咁之後就到70年代度啦，咁我哋就主要做啲鋅鐵嘅製品嘅加工啦，即係新鐵嘅製品嘅加工。咁有當時香港73年
旱災嘅時候咧，制水我哋都係啦，制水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做好多嗰啲水桶啊，係水桶寄去香港。係啊，新鐵趕好開夜公趕，當時好多人喺香港係過嚟澳門訂嘅。咁直至到80年代初啦，咁我哋就開始做啲有不鏽鋼廚具，係啊，不鏽鋼廚具啊，製品嗰啲開始轉型做啲商業廚具咯。咁而家基本上我哋做咧只係可以維持到啲比較細嘅工程啦。因為以前我哋就輸入喺國內啦，咁而家調翻轉啦，個市場係俾國內壟斷咗，落翻嚟澳門啦，輸出翻澳門啦，咁就變成咧就我哋嘅市場喺度縮細緊，咁就冇以前咁多嘅，冇以前咁興旺。係啦，冇以前即係開始個市場比較。嗰陣時我哋寄廣州啊、雲浮啊，周圍去嗰啲國內嗰啲即係酒店啊開張啊，揾我哋安裝廚房啊嗰啲咁啊。咁基本上而家嘅生意都維持到咯，即係但係暫時都係叫做勉強可以生存，有啲生存空間咁。嗱，嗰啲同嗰啲涼茶缸啊、涼茶缸同埋啲香爐啊，都係我揼出嚟嘅。佢點樣揼出嚟㗎？用個鑿嚟揼出嚟啊！逐下敲。啊，同埋同嗰啲銅煲啊，啲銅煲咧我哋揼，嗰度銅煲揼嗰啲銅煲。銅器同果欄承載住澳門舊時代嘅生活縮影，曾經係人哋日常生活不可或缺嘅部分。下一節翻嚟繼續訴說屬於佢哋嘅故事。